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聖誕節又就嚟到咯噃，咁啊，如果要搞呢一個聖誕 party 嘅話咧，整啲乜嘢係可以又飽肚，跟住咧大人細路都啱食，食完之後又好開心嘅。今日咧我就係要教大家做呢一個咧，叫咩名咧？我自己都好開心，好想食嘅就係焦糖洋葱焗芝士通粉啊！即刻開始。今日我哋所有嘅材料咧，都係用美國運通卡咧喺超市度買㗎。事關咧，佢哋12月咧就推出咗一啲全新嘅優惠，包括有超市啦、屈臣氏啦之類㗎。咁咧都幫我慳唔少㗎噃。咁你可能會問：咦，你啲優惠可以點樣攞到啊？好簡單嘅啫。只要你係美國運通會員，同埋咧已經開咗網上賬戶嘅話，只要 download Amex HK 呢一個 app， 去到主頁就會見到優惠呢一個掣㗎啦。咁啊撳入去，揀啱你心水嘅優惠，然後咧再撳個加號，咁咧就搞掂㗎啦。到時都好咧，用你登記咗嘅美國運通卡去簽帳咧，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仲有記住咧，得閒無事就要 check 下呢一個美國運通 send 俾你嘅 email 喎，因為咧喺個 email 入邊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啊，有啲咩新嘅優惠出現啊，咁啊記住要登記啦咁樣，因為呢啲優惠咧係定時定候會更新㗎。咁點解我要提你呢一樣嘢咧？係因為咧每一個優惠咧都有呢一個限期啦，同埋名額嘅限制㗎。哎呀，你又可能會問死啦，我唔記得咗我自己登記咗啲咩優惠啊？咁樣唔緊要，你只要去 Amex HK 呢個 app 入邊咧，有呢個我的優惠，咁啊已經係 list 晒你自己加咗嘅優惠啦，所以你唔使擔心，只要你去翻我的優惠咧，就可以睇翻晒你自己登記過嘅優惠噶啦，係咪非常之方便咧？嗱，咁仲有喎，如果你近期登記咗啲新優惠咧，記住今年嘅12月31號之前，記得用晒佢啦 ，OK？ 咁啊，至於其他嘅詳細條款說明咧，你可以去 Amex HK 嘅 app 入邊咧就會睇得到噶啦。咁啊，至於今日呢一個餸嘅詳細煮食步驟咧，我而家可以講俾你聽嘅。好啦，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煮咗啲通粉先。當然時間關係，我已經係煮好咗啦。嗱，啲通粉咧，因為我哋一陣會攞去焗㗎，咁其實咧，你只要跟住嗰個包裝嘅説明，佢話煮幾多分鐘 OK 咧，你就將佢減2分鐘，即係話如果佢係煮10分鐘 OK 嘅，咁你咪煮8分鐘咯，明唔明白？煮好咗之後，落翻啲橄欖油，就等佢唔好黐實晒，咁啊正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切洋葱咯喎，咁啊其實咧，我哋要煮呢個洋葱咧，都用幾多下嘅，因為咧我哋要將佢變成呢一個焦糖洋葱，咁啊變咗焦糖洋葱之後咧，佢會縮水縮得好犀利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2個咧就啱啱好啦。咁首先嗰個丁係唔要啦，然後咧你就將佢切幼喎，切完之後咧，你記住就要將佢咧炒散佢。如果你唔炒散啲洋葱咧，佢一煮咧就會黐埋一齊，咁就好混亂噶啦。OK， 咁你記住炒散佢先至攞去煮喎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可以煮咗嗰個洋葱先。咁啊，其實咧焦糖洋葱咧，即係將嗰啲洋葱咧，所有嘅糖分煮咗出嚟，咁然後咧會將嗰啲洋葱係變成啡色嘅。呢啲咧就叫做焦糖洋葱 （caramelized onion） 啦。咁其實咧煮呢一個 caramelized onion 咧，我哋係需要啲時間嘅，因為咧我哋要慢慢咧將洋葱入邊嘅糖分釋放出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千祈唔好心急，咁啊火力咧就唔可以太猛㗎。咁啊，我哋差唔多咧要用20分鐘啦，甚至乎去到25分鐘咧，先至可以煮到呢一個焦糖洋葱出嚟㗎。不過我覺得咧係值嘅，唔係橫，係值嘅。哇，好難啊 ！OK， 繼續咯噃，我哋咧就放呢一個牛油落去先。牛油配洋葱咧就係 perfect 嘅。好啦，放啲洋葱落去。牛油一起泡咧就係代表 OK 噶啦，咁你可以放啲洋葱落去噶啦噃。嗱，煮嗰個洋葱你可以加多一樣嘢咧，令到嗰個味道更加好嘅。呢一塊 bay leaf 一塊就夠噶啦，劈落去撈下佢，咁就好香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大家記住，而家啲洋葱係咁多嘅，咁大份嘅，煮完20分鐘至到25分鐘之後變晒啡色。咁又再望下佢剩翻幾多，好唔好？
好啦，咁啊煮咗差唔多20分鐘啦，我已經係變成咁咯喎。記唔記得本來係幾多洋葱啊？你睇下而家剩翻幾少，但係咧係好正㗎呢啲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攞翻塊 bay leaf 出嚟先，然後咧我哋熄一熄火，跟住咧將呢啲焦糖洋葱放翻個兜度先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煮個汁噶咯噃。咁啊你可能會話，咦，要唔要洗濕個鍋啊？唔使噶啦，我哋一陣咧就會用埋呢啲精華嚇落埋嗰個醬汁嗰度。咁於是乎你會諗到咧，今次嗰啲 mac and cheese 咧同平時啲顏色咧係會爭少少嘅，會有啲啡色嘅。咁啊但係咧係好味好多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開翻嗰個火先。咁啊我哋唔好較咁大啦。然後牛油。好啦，咁啊等到個牛油起泡咧，我哋就落呢一個中筋麵粉。嗱，而家我哋做緊一樣嘢咧，就係叫做麵撈啊。咁啊，法文咧就係 roux，R-O-U-X 啊嚇。咁呢個 roux 我哋要用嚟做乜嘢嘅咧？我哋就係做呢一個法國5大醬汁之首嘅 Béchamel sauce， 用嚟做呢一個 mac and cheese 咧，都係基本嘢嚟㗎啦。呢一個 OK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煮一煮佢，記住咧。火咧就千祈唔好太大，咁咪係咧真係燒燶噶啦。OK，嗱而家啡色嗰啲唔係燶，嗰啲叫做香啊。如果一陣咧聞到啲燶咧，就真係唔得噶啦。咁記住要不停咁攪佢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加啲凍嘅牛奶，要不停攪佢咯。雞湯，你會發現咧煮煮下咧嗰個汁咧就會開始結噶啦。咁啊依個咧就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嚟咧。好啦，咁佢開始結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加芝士啦。哇，正啊！咁啊，等佢溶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加呢樣嘢啦。哇，呢個咧就係新鮮嘅豆蔻啊！豆蔻咧係可以令到呢一個 mac and cheese 咧冇咁漏啦，同埋咧係會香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落啲嘅嚇。好，撈勻佢。哇，正啊！跟住落少少鹽。胡椒粉少少得啦，再撈，跟住咧加你啲洋葱，好開心。然後加咗你煮好咗嘅通粉落去啦，哇！咁你可以唔使一次過加晒，因為我哋要撈一撈佢啊。哇，好開心呢個，可以較細火。好，撈咗一轉，再倒埋呢啲落去。好開心！假如你覺得太結，可以加翻少少牛奶落去嘅，少少得啦。最後再滲啲芝士喺上面，熄咗個火，然後咧我哋就攞去焗爐咧，就焗佢大概5至8分鐘上火，咁啊等啲芝士溶晒，跟住咧食得噶啦。好啦，焗好咗啦，攞出嚟望下先。哇，好正啊 ！Oh my goodness，Yum！ 食嘢，哇，正哦 ！Oh my goodness，it's so good！ 哇，聖誕節食呢個真係正啊！哇！毛管凍啊，好食到，哇 very good， 食咗啖先，好啦，最後提一提咧，所有美國運通卡嘅會員咧，記住咧 download 呢一個 Amex HK 嘅應用程式，然後咧就可以享用我今日享用到嘅優惠㗎啦。佢哋每一期咧都有啲新嘅優惠出現嘅，咁啊，所以咧你千祈唔好錯過啦。download 咗嘅話咧，記住喳喳林用咗佢 ，OK？ 好啦，食嘢先啦，我哋而家好好食啊，